好乾燥。即刻去到80幾% 啊，真係多咗成40幾%。Hello，今集嘅 Beauty Gossip 咧，我就準備咗一啲代表住唔同肌膚問題嘅 emoji 俾大家揀啊，不如一齊抽出睇下今日討論嘅 topic 係啲咩啦。好。OK。你哋兩個揀咗呢個，一個係鬆弛，另一個咧就係缺水啊。咁就啱啦。咁因為咧，我今日準備咗有神水之稱嘅 IPSA、Aqua 同埋 Ultimate 俾大家試下。我有用過 Ultimate，因為我知佢咧一出嘅時候，其實喺日本咧已經攞過好多個 No.1 嘅獎項噶啦。我有用過呢支 Aqua。咁既然係咁，不如我哋一齊試下。我哋試咗 Aqua 嘅 texture 先啦。好啊，其實咧就咁睇都好水咯，真係。哇！你即刻流啦，好水啊，所以已經即刻滴咗出嚟啦。嗰個質感係好似水一樣，係啊，佢質地好清爽，同埋好快就滲晒入去嘅。係啊，一下就吸晒落去咧，好輕盈啊，同埋佢係冇味㗎。咁我比較偏向中意用啲冇味嘅護膚品。咁既然我哋試咗 Aqua 啦，不如我哋都試埋 Ultimate，因為我知道佢哋兩款嘅質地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佢係有少少係白白地乳白色嘅質，因為佢好似精華咁樣嘅樣，好似潤啲，都好似係冇味嘅。同埋我記得用嘅時候咧，我發覺佢係冇酒精喺入邊，所以用落去嘅時候皮膚好舒服，同埋會好穩定。雖然兩款咧都有神水之稱啦，但其實功效上咧都有分別㗎。咁我知咧呢支咧係可以做到補水啦、鎖水啦同埋造水，咁就全方位咧去幫肌膚注水。另外仲可以做到改善毛孔啦，同埋一啲暗粒嘅情況嘅。咁呢一支復活神水咧，其實佢個名嘅由來係因為佢入邊有好高濃度嘅南非復活草精華，可以做到鎖水啦，仲有滋潤同埋緊緻嘅功效喎，仲可以改善我哋一啲細紋啦，咁即係話初老跡象都可以改善到。咁我知道咧 Aqua 咧更加係本年度得到 L Beauty Awards 嘅其中一個得獎產品嚟㗎。嗱，咁既然係咁，我哋講到佢好好用啦，不如我哋真係測下佢嘅水分，究竟用完係咪真係會保水度高好多？好好。Yes。Before 嘅時候咧，水分係有40幾% 嘅，哇，好乾燥。好啦，咁不如我幫你倒少少落。好啊好啊。一兩滴差唔係咯多啦，我諗呢個應該好啱夏天用。係啊，唔知可唔可以入落一個樽嗰度，或者係咯，噴噴係啊，我哋成日喺公司冷氣咧好乾啊嘛，我覺得呢個質地好似幾啱。而家我摸到表面咧冇水分停留嘅，但係摸落去好滋潤。即刻再試下，即刻去到80幾% 啊，真係多咗成40幾%。好啱咧，趕住出門口之前咧，跟住有敷 mask，如果係又會太耐，咁呢個就可以定點敷一啲乾嘅位置咯。如果真係問你哋因應你哋嘅膚質同埋而家嘅需要咧，你會比較揀邊一支咧？我本身咧就係呢一支復活神水嘅 fans 嚟嘅，咁但係聽完你哋咁樣講咧，其實我覺得 Aqua 嘅神水可以，尤其是我出門口咧好趕噶嘛，咁化妝之前急救係，都好需要。咁我可能我會揀翻 Ultimate。你哋兩個都揀到啦，但我聽完我真係揀唔到，所以咧我決定落翻 IPSA 啦，去用佢哋嘅 IPSALIZER 去 check 翻我嘅膚質啦，去調配翻一個個人嘅 recipe，然之後咧去揀翻啱我嘅神水。咁既然我哋今日講咗咁多啦，我哋下一集嘅 Beauty Gossip 再見啦，拜拜。